有一段啦，有一段情深嘅獨白。哦，咪影背脊都得嘅。希望呢一段對白送俾啲拍先。我就知道，無論你點睇我都係咁愛你哋。我只不過冇我先至合我，但係我哋永遠愛你哋。這般苦痛，因為愛你，深深愛你。也許現在或以後的愛全付給你，無論與你相對，無論與你別離，也許將一生的所有愛全付給你。無論你會繼續去等，無論你已生死，愛着你。最後一晚，你哋捨唔捨得先？所以咧，今晚咧，我諗咧，大家要俾最熱烈嘅歡呼聲啊、掌聲啊，令到林峰唱到10月幾好唔好？好，捨得嘅話，我哋一陣完咗之後，聽日暗暗地入張紙，出年再嚟講好冇？好，要年年都要聽林峰演唱會。OK， 我要年年都坐我做嘉賓。開心見到你咧，因為要好多舞啦，哇！你嘅 energy 好勁啊！真係咧，如果咧真係練少啲咧，係唔可能，因為我哋跳舞我哋知嘛，練少啲都唔可能嘅。係啊，咁細醜啊！你所以我想大家可以俾多啲鼓勵嘅掌聲俾人哋。係咯，我哋希望咧，即係日後咧，我真係有機會咧，可以真係同台一齊再嚟一次嘅話，係咯，好啊！
多謝。即係頭先咧，我好羨慕阿林一彤咧，就同阿峰合唱，因為咧點解咧？因為當阿峰話我會拖住你嘅手嘅時候，哇！大家叫到咧，即係咧，係咁樣嚟㗎。我先拖住我嘅手先大佬，跟住我拖住我喎。喂，大佬，好，你哋想唔想啊？好似啊！喂，但係如果可以咁樣伸隻手落去咧，好深啊！好深啊！整翻件衫咧，整翻件衫咧。可以講啲唔真係真係嘅。咁啊，你啲衫又好靚啦，好多套衫都好靚。襯翻你哋嘛？係喎，我睇得嚟講。係啊，今日襯翻你哋啊！你哋啊，個台啊，連埋啊，襯翻嚟幾靚啊！好啦，跟住落嚟，跟住落嚟呢個，我希望交個台俾我哋啊！我相信佢哋等咗好耐。但係你都要話我講咧，你就要話1、2、3，林。